快解釋下點解你會買？我哋睇過好多次都冇買呢盒，因為我淨係覺得綠色嘅最靚。因為喺佢屋企樓下 7得翻最後一盒，咁啊覺得交俾天去安排啦，究竟抽到邊隻？因為呢一盒咧係冇咩手感可言咯。都有好大個球揈咯，好重。你覺得如果係因為上下搖得喐？因為綠色嗰隻係冇咗半隻耳仔嘅，show 俾大家睇下，所以可能真係會有少少分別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又係我哋嘅抄時間，係冇卡嘅。咩字嚟？咩都冇嘅，咩都冇嘅。哇！喂，冇甩啊！咁你就會知㗎啦。知道唔係綠色嗰隻。哦。見到未啊？未睇到。呢隻都幾 Q 嘅，幾 Q 嘅。你講就睇到。幾 Q 嘅。嗰熊仔啊！你完全唔知有呢個款喎。呢個係似個檸檬塔。呢個幾得意喎！因為佢幅圖啊，我以為係嗰啲咧好靚嗰啲格仔。呢隻幾靚喎，呢隻幾靚。我以為係嗰啲工人。我見過人咧係中間粉紅色咧，而係橙色紅包隻好核突啊！嗰隻搞唔掂。呢隻 Sims。我真係以為係嗰啲工廠妹嗰啲格仔啊，點解實物幾靚？好襯你啊！講聲拜拜啦！拜拜。